OK，我哋而家繼續喺 Colindale Gardens 咧，就啱啱咧有一個咧2房2次嘅 show flat 啦，咁所以咧第一時間就帶大家嚟睇啦。咁我哋先入嚟睇一睇室內個環境先，係啦。咁首先都係一個 living area 啦，咁 open kitchen 嘅位置啦。咁咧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呢一個位啦，有一個獨立嘅自己用餐區啦。咁跟住通翻過嚟咧，我哋先參觀一下我哋嘅 bedroom 2。咁咧呢個單位咧，全部都係面向呢一個大公園嘅景觀啦，亦都係一個永久景觀啦。屋內嘅面積咧係有824尺嘅。咁通翻過嚟咧，就會係一個 storage 啦，跟住係一個 utility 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咧亦都有另外一個 storage 嘅地方嘅。咁當然因為呢一個係地下嘅單位啦，所以你會有2個門口嘅出入啦。咁跟住我哋可以望埋另一個房間啦。係啦，我哋可以過嚟呢一個就係 ensuite 嘅套房。咁呢個單位咧824尺啦，咁亦都咧其實全棟裏邊咧亦都有唔同尺寸嘅2房2次嘅系列嘅喎。有興趣快啲聯絡我哋啦！